好多嘅中小企老闆啦，我哋都係做緊人嘅生意，即係話我哋要面對客人啦。咁當面對客人嘅時候，無論佢係 business 嘅 client 定係 layman 嘅 client 啦，individual 嘅 client 都好啦。咁我哋都需要咧有一個 business mind。咩叫一個 business mind 咧？當然係一個好高深嘅 MBA 嘅課題啦。咁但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其中一個 business mind 嘅 aspect 啊，點樣可以為之係 business minded 咧？我認為咧，其中一點咧就係將人視為一種 resources 可以使用。有啲人咧我都發現嘅喎，佢哋冇創開業啊，做開生意咧係冇呢個 sense 㗎。佢哋唔知道人其實係一種資源嚟嘅，對方俾到你嘅價值越大，佢就係越寶貴嘅一個資源啦。咁唔同嘅資源、唔同種類嘅資源咧都有唔同嘅特性。例如有啲人好善於俾引薦你嘅，會推介好多一啲高淨值嘅客戶俾你啦。有啲人咧佢咧就係可以俾到智慧你嘅，佢嘅 advice 係非常之有用嘅。有啲人咧就係義氣當頭啦，義氣仔女嚟嘅。總之你問佢幫啲乜嘢咧，佢都會幫你手。有啲人咧就咩都唔識嘅，但係 technical 嘢啊，去解決一啲技術性嘅問題就會好叻，係 IT 人嚟嘅。咁你喺創業嘅路上咧，其實唔單止係要擴闊自己人脈，識多啲唔同嘅人啦，仲要識得將呢啲人歸類。唔同嘅人可以幫到你做啲乜嘢啦？有啲人係可以做你樹窿，有啲人可以做你嘅 mentor， 做你嘅老師，定有啲人咧可以做你嘅 centre of influence， 即係話佢可以做你嘅非常之勁、強勁嘅推介人，做埋你嘅 sales 咧。咁你就要咧去有一個 business mind 去參透啦，同埋將人去歸類啦，再去將佢哋以為己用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特質。好多中小企嘅老闆啦，或者係個人創業者咧，都係非常之有用㗎。有啲咩關於創業嘅問題或者做內容嘅問題都可以查詢我㗎，喺下面留言啦，或者 DM 我啦，我哋一齊食個飯傾個偈，傾下啲乜嘢挑戰，大家一齊點拆掂佢。